快速判斷 Mini 係男車主定係女車主。英文字母越多嘅男車主機率越大。嗱，好似呢啲咁多字嘅就男車主無誤啦。就算見到女司機都係佢老婆。上期提到 Mini 嘅發動機抖動通病同埋常見嘅5處漏水隱患，今日就同大家解決 Mini 嘅底盤問題。今日呢位強迫症嘅車主，之前已經喺4S店換咗一對下擺臂啦，揸咗2-3萬公里過減速帶嘅時候，又是角角聲。由於設計上嘅缺陷，更換原廠嘅膠套，最多只能夠堅持2-3年。而呢位車主想要一個根治並且提升操控嘅方案，就選擇咗呢個 PowerFix 嘅底盤強化襯套。PowerFix 嘅設計咧，軸心同埋緩衝膠咧係分離式嘅設計嘅。咁喺下擺臂擺動嘅情況之下咧，佢就唔會被帶轉產生異響啦。第二個問題咧，困擾眾多車友，就係因為佢全動軸角度嘅設計，就連 KW 官方都出咗一個聲明，就話當呢台車降低過2指高度嘅情況之下，你加速佢係一種好奇怪嘅抖動。